努力奮鬥，仲有30日咋？話咁快，仲有30日就開幕啦！我仲未練熟啲動作啊！人冇夢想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喎？你睇下，個個都為咗15運喺度努力奮鬥啊！耶！又係我第一！咦？點解我會講又嘅？活力大灣區！一個字，絕。一支穿雲箭，千軍萬馬來相見。曾經有一個比賽機會擺喺我面前，我冇珍惜，直至到失去先至後悔莫及。不過家陣機會嚟啊嗱，15運響大灣區舉行喎，大灣區嘅運動場就個個都咁正嘅。若然問我想用幾耐，我希望係10000年。二獎3項紀錄，點夠我大灣區霸氣？4跳5跑6舉重，大灣區裏邊我最勁。10全10美15運，笑傲江湖冇難度。大灣區齊心協力，唔係話靠蠻力，靠嘅係灣區同心。灣區同心，喜樂同行。仲有30日，15運大灣區開幕，你準備好笑住破紀錄未？ Only you can take me 睇穿雲。